滿心歡喜8點鐘就即刻去市場嗰度食刺身、食海膽，諗住再食多餐西式咖啡早餐，去公園睇櫻花。點知然後之後我哋再去埋犬山城，諗住睇花。點知大家如果鍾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而家開始睇啦。今朝我哋倒塌咁早起身啊！我諗8點鐘起身啊！我哋去邊呢？係去街市啊，日本街市啊，就冇諗過呢係一個咁商業化嘅地區呢，行入少少呢，竟然係有一個街市啊！咁喺我哋酒店行過去就大約15分鐘內就到啦。咁去到呢，見到我最中意嗰個咖啡鋪啊！咁呢就諗住一陣間睇下會唔會過嚟食個早餐先，同埋呢，佢11點鐘啊，應該一定夠時間啦，因為我哋係講緊而家只係8點幾，今次真係太早。因為我哋好驚呢，去到嗰個市場一陣間呢冇嘢買啊，咁所以寧願早少少去食個早餐，再加行街。到啦，原來就喺隔離啊，柳橋中央市場啊。咁去到嗰度呢，咁佢嗰個門口呢都好大㗎，所以你好易就會見到啦。咁同埋呢，佢一入到去呢已經係魚市場嚟㗎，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呢笪地下有少少濕嘅，不過都幾乾淨。咁啲海鮮呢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啦，而且呢當然就係新鮮啦，哇勁吸引，已經好想食啦！而家入去。咁開始門口呢就有一間餐廳啦，咁佢就即係寫晒啲餐牌啊，有啲咩食啊，亦都有啲圖片，都幾吸引嘅，價錢亦都唔算十分之貴。咁所以我哋都有睇一睇，但我哋又想入去再望多眼，睇下有冇其他選擇嘅。咁入到去呢，其實你會係見到呢，佢哋啲嘢就全部擺晒落地下啦。咁然後之後啲日本人就喺度買嘢咁樣啦。咁佢側邊呢，其實就有1、2、3條巷咁樣，咁都會比較容易行噶。咁但係其實呢，你行咗第一條巷，全部都係賣一啲嘅魚類啦，或者係一啲比較少少乾貨類啦。有茶葉啦，最尾嘅第一行呢，就會係有一間嘅拉麵鋪，咁都有唔少人咧喺度食緊早餐嘅。咁生果都有，不過我覺得生果咧就唔算特別好平，咁所以我哋就最後冇買到。咁肉類都會有，咁同埋一啲嘅餐廳用品啦咁樣。咁不過肉類就因為全部都係生嘅，咁所以咧就只可以睇而唔可以話買咁樣咯。因為始終我哋酒店亦都係煮唔到嘢食，咁我哋就一路向前行。咁樣啦，咁呢度呢，有唔少呢都係買海苔啦、菇類啦、茶葉類啦，都會有好幾間，所以你就唔使一見到呢有就即刻買，可以睇多幾間先。因為其實呢個市場呢唔算十分之大啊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啱心水嘅話，你去翻之前嗰間呢唔難揾，同埋呢亦都唔會話要好耐先至揾到你心目中嗰間。呢度再向前多少少呢，就係嗰間拉麵鋪啦。咁你會見到紅色嗰個禪鳳仔嗰度都有幾個人已經喺度食緊嘢㗎啦。咁而我哋呢，就轉埋個彎呢，就見到有飛駝牛啊。咁冇得煮都照睇下啦。價錢呢，一啲都唔貴啊，一盒呢，上面嗰個1900幾，下邊嗰個2022蚊，咁所以都係十分之抵食嘅。不過我哋都係齋睇完我哋就閃啊，繼續向前行。咁我哋向前行呢，咁依然都係頭先啦，菇啊，或者係一啲乾貨類嘅嘢係比較多咁樣嘅。咁佢有啲呢係切埋片嘅，咁600 yen 我都覺得幾吸引。終於見到一板板嘅海膽啊，4000 yen、11000 yen，真係我覺得好抵食啊！仲有一啲可能係薄500 yen嘅，即係你可以一嚿嚿咁樣就可以即刻食。不過呢，依度就唔似東京嗰邊呢，即係可能有一間房、一間鋪俾你可以隨便企喺度食啊。咁所以我哋都只係可以去餐廳食，就會比較方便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依間豆腐鋪啊。
咁就買咗一啲可以擺耐少少嘅豆腐製品，咁同埋一啲嘅餅咁樣啦。咁價錢都唔貴㗎，86 yen 啊，180幾 yen。咁佢擺，我記得佢都有啲係5月6月都 OK。咁我哋而家3月就啱啱好啦，可以翻到香港先至煮嚟食。呢個係鬼爪或者係狗爪螺啊，咁都係喺香港比較少有，我都唔識啊，都係細佬話俾我聽，希望我冇講錯佢個名啦。之後呢，去到生果鋪啊，嗰位哥哥呢，拎咗2粒士多啤梨俾我哋睇，俾我哋聞呢，10級好香啊！哇，包得勁靚咯，聞落去呢，真係勁香士多啤梨味。但係好似都講緊60-70蚊一粒，我都覺得係有少少貴嘅，所以睇完就走。咁同埋佢啲橙啊金呢，佢有啲唔同嘅顏色色紙呢貼咗上去嘅，咁樣呢，即係好似如果藍色嘅呢，就350 yen。我又覺得咁樣又唔錯喎，即係你可以你想買平少少就揀藍色嗰啲，咁同埋有其他嘅生果選擇。咁呢個我就喺當期都買過，價錢我覺得竟然係差唔多，有少少驚訝咯。咁最後呢，我哋行翻出去兜翻入去呢，就去翻我哋第一間嘅餐廳嗰度食嘢。咁我哋咧就諗咗一陣啦，就最後咧就想簡單啲早餐食唔落咁多，就嗌咗一個當啦，同埋一個嘅刺身拼盤啦。因為其實都好難揀，樣樣嘢我哋都好想食，但係就真係最後我又想食海膽，咁所以咧就嗌咗一個海膽加蟹子，同埋一個嘅幾款刺身啦。咁嚟到咗之後咧，睇落哇嗰個海膽真係〜勁多勁豐富啦，咁又係海量咁樣啊！但係我冇諗過，我冇睇啊，跟住未擘大隻眼啊！原來呢嗰個刺身呢，亦都係有海膽同埋蟹子，不過冇所謂啦，有得食海膽我都覺得幾好。同埋呢個海膽加蟹子係2800 yen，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呢係都幾抵嘅，因為如果成兜呢都係海膽，就好似3880 yen 左右，咁我哋又唔使食咁多。哇！呢個勁鮮甜，勁大塊咯，真係食落去係食出佢嗰個好鮮甜感啊！真係香港真係食唔到呢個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刺身啦，咁佢個款式咧就都算多嘅，而且咧每樣有2嚿就啱啱好啦。帶子都係超鮮甜，佢唔係嗰啲好刺身級嗰類嗰啲，但係你食得出咧，佢嗰啲刺身同埋啲海膽係食得有少少黏合感啊！呢啲咧係新鮮嘅海鮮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先至會有㗎，同埋真係每一款都係鮮甜無比。真係食落去真係好好食。蟹子咧其實唔需要豉油喎，我真係落咗好少豉油咧，已經完全帶到嗰個鮮味出嚟咯。不過嗰個麵豉湯我就覺得真心麻麻地，都成餐飯呢個早餐係十分之滿意。哇！呢個我哋差唔多食晒啦。哇！海膽真係激濃啊，濃到好誇張啊，真係。好鮮甜啊！飲埋水咧，你都仲係食到個海膽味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呢個市場咧好得意喎。佢咧成個咧即係3行咧，淨係得呢一間咧係可以坐低食嘢㗎。然後之後咧其他唔係後邊都有一間啊。原來呢度啊，呢度都有一間啊。咁應該係2間咯，2間再加一間拉麵鋪喎。哦，依間。都係食拖羅啊！佢都有熱食嘅，有嗰啲肉當啊、肉子當，係喎，炸雞同埋飯團啊！我哋去翻頭先嗰度啊，堅魚湯包喎，細佬，係咪我哋之前食開嗰啲啊？呢隻啊！但係10包咯，即係58，似啊，58係真係幾多錢？580蚊10包咯。係咯，買一包啦呢個。呢個上一次我哋喺築地啊，係咪啊？係咪築地啊？係咯，好食，好呢個煮麵好好食。
呢個係啊，要買2包，因為真係好食呢個。係喎，成個百子櫃咁啊，好型啊！呢個買茶，睇下買邊一隻茶先，望望。最後買咗2包，同埋呢一個，同埋配茶，我嘅最愛啊！每次必嚟嘅呢個啊，再加呢個，然後之後早餐啊，11點鐘啊，因為我哋而家好早啊，所以可以食啦，我哋。好靚啊！佢呢個，然後之後前邊咧，佢啲眼燈都係佢哋嚟㗎。然後之後再有呢一個啊，之前咧我喺日本係買佢個coupon㗎，真係1日1杯嗰啲。哎呀，佢啊齊啊，哇，好靚啊呢個！我個齋。係果醬啊！哇，好多果醬喎，紅豆啊！呢個係奶，佢個樣咧喺邊啊？係啊，唔同杯嘅啲色，食嘢同埋價錢呢度1100嘢早餐。哇！呢個再落糖啊！你睇下甜唔甜喎？哇！每次呢個嚟到呢度名古屋當然嗌紅豆啦，然後之後哇夠啦，唔使落咁多糖，我驚你太甜。係咩？1/4支咋？睇落好似好多食嘢。哇！好似好軟熟喎，我見到你係咪好軟熟啊？呢個試下先。紅豆真係幾甜。係啊。麵包好軟熟啊，同埋紅酒加牛又好食呢個。哇，正！但係佢好彩係紅豆加牛油咯，就好啲。如果唔係，有啲甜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因為呢啲一定係甜嘅。蛋沙律都幾好食，但蛋沙律好難唔好食㗎，其實。好，哇！小醬啊你？小醬我要小醬，配齋啡啱啱好。買咗啦 ，JR 線去咩啊？學武公園。哇！搭咗2個站就到啦，我哋依邊公園口行到高，到啦！我哋哇，其實呢度一出已經係呢個係公園個站，佢就喺呢度。到啦！佢呢度好似係冇得租單車啊！呢度啊，就喺呢度啦，細佬。3至4月啊，櫻花呢度啊，我哋邊呢？JR 向前行喎，已經係有一個英林，呢度有一個英林。如果你有心機，可以呢一度都應該係一個英林咯。呢度。即係嗰邊咯。呢個啊，見到啊，英林啊。不過呢啲係。係咯，佢全部都未開喎呢度。我哋向前行下咯咁。向前行啊，細佬。好多嘢食喎，其實嚟到都唔使驚冇嘢食喎。呢度係喎，有少少喎。行咗依邊望下先咯。係啊，我哋連食咗2餐嘛，大佬你點會唔飽啊？食完壽司再食，飲咖啡。哇！但係呢度嗰啲櫻花，同雲嗰啲櫻花爭好遠咯。係啊，
有啲垂柳喺度都幾靚。啊，嗰度呢度咧，呢度咯，得一棵仔啊，呢度。得呢度咋，一棵唔通。去個小花鋪啲花都好靚，哇！睇下幾靚。雖然唔係，哇！好靚喎呢個，哇！好靚喎。哇！呢個花鋪啲花都好靚喎，雖然唔係櫻花，但係都好靚。有花香。係啊，好香喎啲花真係，哇！咁樣影得好靚啊！睇下呢度喎，細佬。哇！佢有個溫室㗎呢度，不過最衰今日係休館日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黐線，呢度好靚啊！因為佢講嗰兩個櫻花林咧，都係冇櫻花，所以我哋而家亂咁行，小朋友喺度玩緊，好開心。四季之花園啊！哇，頭先啲花勁香哦！櫻花係喎，另外一隻色啊！前面開咗，前一棵開咗。係喎，有人影緊。呢度有一棵啊，雖然唔係話好豐滿，但係好近啊，因為嚇，哇！呢個都好靚啊，呢個一串。雖然佢唔係好多，但係都好近啊，咪好靚呢個。一條鴨仔隊咁樣一齊行，好可愛。哇！嗰度勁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啊！哇！呢個花好靚啊！佢呢個係市積嚟嘅喎，呢個原來，但係我感覺唔到佢係有嗰啲花嘅存在咯。佢側邊可能原本全部。哇！差唔多叫做唯一一棵。但係咧，佢講嗰3個櫻花景點咧都好慘啊，都冇櫻花，但係反而喺第二度咧影咗啲類似櫻花嘅物體都幾靚，呢度都幾靚。哇！呢個好似好好食啊！呢個嚇新商品喎，人氣No.1喎。最後買咗啦，我哋而家去1號線，係啦，都係最後買套票。我哋而家go，我哋啱啱到咗啦，我哋而家去犬山城啦。哇！呢度都冇乜人喎，我仲以為應該會係嗰啲旅遊區添。不過心目中少人喎呢度。原來呢度一路向前行就係㗎咯喎，喺個車站度，然後之後行10分鐘。頭先嗰個人講係啦，就行10分鐘商店街，然後之後再轉彎就再直行就20分鐘。佢話就到犬山城，應該差唔多到啦，我哋行啦。呢個炸嘢喎，睇你想食咩啫喎，細佬。咦，原來都有唔少人係着和服喎，
哦，呢個食飛駝牛喎，好明顯啊！成間飛駝牛喎，望下先，3500 yen 食飛駝牛最平，壽喜燒加肉。咦，佢齋食壽喜燒喎依間。咁我哋再望下前面咯，因為我哋前2日先喺香港食完。如果佢起碼係燒肉壽喜燒，可能我都會食。可麗餅，好多甜品喎呢度。嗱，嗰邊又係gelato，又係甜品。係咯。呢個係咩？呢個西式嘢，呢個就西式，但冇乜人食。哦，呢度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全部都係甜品類嘅嘢嚟喎，呢度嘢飲。哇！抹茶加橙未試過喎，呢啲都。哦，包包又係嗰啲好似啊有炸包，係有啲似歐力嗰個，即好似我哋嗰啲叫做咩啊？菠蘿包啲 friend。可麗餅又係甜品，點解全部都係甜品？睇下先。茶館，我睇上，我係反而想睇下有冇啲熟食嘅嘢，晏晝快食。呢個咩嚟㗎？體驗館喎。哦，要俾500 yen 嘅呢個。係啊。哦，飛駝牛壽司喎，嗰度有。可以。去八下。而家食，聽日食幾架又得。哦，串燒加壽司，應該係立食嘅呢啲。哦，係淨立食都冇。呢個咧？哦，2件700 yen，都係甜品類，都係甜品，同埋睇相，依然都係甜品，行咗一半啊，應該都係甜品同甜品啊。呢個都係甜品。咦，唔係喎，佢入邊有熱食嘅嘢咯，好似係咯。呢個喎又可以入去睇下喎。出蛋嘅喎。佢如果有蛋就1100咯，佢冇蛋就650咯，即係7同8咯。好啦，就咁咯。最後嚟到啦，好快都，但係碗唔係份量唔係好多咁大碗咯，但係都 OK 嘅，試一試啦呢個。有蛋，呢個就冇蛋咯，但係睇落都 OK。勁快啊！10分鐘食完，味道普通啦，但係叫做少少飽肚，因為佢都唔算好大份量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睇下先。哦，呢度有串燒喎。哎呀，好得意喎！呢個牌，你睇下。呢個哇1600 yen喎，但係呢個牌好得意喎。呢個哦小蛋糕啊，我哋嘅冰糖葫蘆啊。我喺度都有3碗喎都。哇！佢呢個好似幾好食咯，嗰個栗子，但係入邊全部都係人咯。哇！焙茶控啊，好難唔嗌依杯啊！細嘅620，
大嘅就720，咁就嗌720啦。哇！呢度都幾靚喎，呢杯焙茶咧入邊咧有啲好似啫喱嘅物體啊，佢個焙茶味都幾濃，不過都係甜咗少少，上面有啲 cream 咯。720 yen 呢杯大嘅，再加埋稅就大約800 yen 咯。勁白痴咯！我以為佢頭先俾張單我，原來佢已經俾個實物我啦，已經呢一個食嘢。你睇下咩嚟嘅？你揸住，好熱啊！因為金金好一粒，係米煎啊！我估佢和到200 yen，呢個位都唔錯。哦，有人即席做電台嗰啲。哦，果子啊！不過我哋唔係咁好果子呢類型嘅嘢。我主真係冇。係啊，果子真係麻麻地。有冇睇後生嘅？啊！呢度都有櫻花。前面嗰棵靚啲。前面嗰棵？你見咗前面？咦係喎。呢棵就真係正常櫻花。哦。再加埋我哋到咗神社啦。哦，呢個櫻花都好靚啊，都算茂盛啊呢個。行咯。使錢啊！細佬，你使錢啊！哦，佢真係安全御守，又開運御守喎。應該下邊做大機嘅，下邊可能需要飲嘢喺度，啲人飲完之後。可能係。啊！呢個係戀愛運啊，細佬使要啊？唔睇啦，好疏啊！睇你好多戀愛運咩？咁咪好多姨姨陪你。啊！呢度上喎呢度。呢個啦，我哋而家上去啊。哦。頭先下邊呢度就係嗰個神社啊。今日天氣一般般，不過好彩唔算好熱。呢度都有棵少少嘅櫻花。我哋到達啦。我呢度買飛550 yen。我哋入去咯。而家要換啦，係喎，引換券啊，喺呢度。好，而家俾佢。係換咗，而家又入翻去咯。我入口位嗰度已經有一個吸引仔嘅地方，都幾靚嘅嗰度。上到嚟啦，但係咧，當初幻想嘅櫻花林咧，同頭先喺岳母一樣，個公園都係冇晒。而家我哋上去先。哇！佢好似我哋平時嗰啲西蘭花，係樹榕，係喎有啲似喎。入城同退城啊！而家入去咯。哇！佢呢個係登上同登落嘅喎。哇！哇！咦？哦！係咪？影下個窗先，望一望先。哦，出面個景色啊！哦，我以為呢個冇咁斜，原來都幾斜。睇多次個景色先。
佢係連下邊個帳篷嗰啲都睇到晒咯。然後之後我哋咪較上去啊。石做根基起啩一層。哦，係咯。哇！佢啲石好大嚿啊。係啊，上多一層係喎。啊，喺呢度係講明順路㗎啊！哇，個景色啊，呢度係咯。哇！嗰啲盔甲啊！我去講去翻嗰啲門啊，係咪啊？呢個詞係。哇！好多唔同款嘅盔甲喎。啊！佢啲瓦磚喎，佢啲瓦磚都幾靚。咩嚟嘅咧？呢啲唔知。但係比我心目中細咯，我以為係個城會再大啲咯。德川時代。哦，佢係咪講哇77萬一石係咩咧？呢個唔知。係咯。係咪幾多個石整出嚟？我覺得似咯，或者係我都唔識啊。如果有人知就好啦。定係嗰啲捐贈嗰啲啊，捐贈嗰啲錢啊，即係依個就係771000石。呢度寫住個贈字嘅，定係呢個贈就係因為依塊嘢係呢一個人贈咧？我真係唔知，知道話俾我知，呢個我真係唔知。睇下呢個先。佢有個總面積，但係同我幻想係有少少距離咯。當初我以為佢再大座啲嘅呢個，呢個就真係哇好通風喎！佢呢個位，好斜風，係啊，好斜風。因為佢呢度全部都係哇勁舒服喎！但係呢度真係風涼水冷喎。我咧真心真係有啲斜咯。好誇張啊！呢度順路啊，行翻呢邊啦，真係幾斜下，講真，真係睇下先。佢講係嗰啲建築法喎，係啊，應該係啦，整晒呢啲框架出嚟 show 俾人哋睇嘛。哇！我覺得呢度都幾靚，嗰度啲禪縫嗰啲瓦磚，哇！我哋而家要再上咯，一人拎住一個膠袋，袋住自己對鞋啊！細佬要幫我拎住，我可以自己一個人咁樣行已經好好。哇！終於成功我腳痛啊！哇！佢個圍欄喺我個大髀嗰度咯。哇！景色好好。係喎，佢呢個最斜嘅喎，講真。慢慢行。好似去咗嗰啲咩澳門嗰啲塔頂兜個圈咁樣。但係其實佢有冇諗過個重量問題啊？反而好想知，咁多人行。佢就係我同時行啫。因為咧真係佢個欄杆真係好矮啦，而且又啦，仲係斜㗎，真係有少少得人驚。佢只可以係順時針行嘅啫。我哋最後上咗去個城，原來都有半個鐘。呢個係咩咧？佢有嘢綁住嘅喎，呢個凌霄花係啊，大杉啊呢個，但係俾人綁住咗。
我哋行完啦呢一個，哇！頭先第一層咧都幾實淨嘅，但係越上越高咧，越得好勁啊！真係。而家走咯，唔知啊。我哋又走咯，出翻去先。最後喺依家買咗對耳環啊，大約連埋稅1600 yen 左右，不過就，哎呀，覺得好似短得滯添，試咗上耳仔，又唔係唔好睇，不過短咗啲。哇！大福100蚊啊！頭先我哋買嗰係300幾蚊。睇下先，哇！係有好多喎，有黑豆鹽，有提子嚇，哈密瓜。咦係喎，哈密瓜喎，頂個哈密瓜醬嚟嘅啫。佢有好多味喎都。係啊，布啲味，枝豆味都有喎呢度。可以買佢呢個黑芝麻，係啊，橙，咦，我想食呢個喎，有橙味喎佢話。買2個咯，睇下買邊2個咯。佢淨係買呢個啊，呢個先有橙肉嘅喎，有果肉入嘅喎。但係呢啲咧冇話冇果肉入嘅。誒，有爽喎，但係佢又話買咗啦，100 yen 啊，100 yen啊，勁平啊呢個。栗子同好似金啊，好似係。啱啱頭先買完個大福，其實佢就係喺必經之路去翻犬山站嗰陣時咧，就會見到呢間大福噶啦。我哋而家去搭翻車去翻名古屋，因為我哋最後冇去嗰個樂園嗰度，因為另外又要俾錢，同埋驚唔夠時間，所以就最後決定放棄。而家翻名古屋。